The best one-stop decorations design engineering company of the year goes to Union Design Hong Kong Limited. Congratulations， 恭喜晒！咁啊，有請得獎代表都可以發表一下。你好，我係圓形設計嘅Raymond啊。咁首先好多謝咧 Business Innovator 咧頒呢個全方位設計嘅裝修大獎俾我哋啦。咁何謂全方位咧？咁其實我哋公司咧，其實咧首先我哋會有設計師啦，每個單位我哋會幫客戶設計啦，會有施工團隊啦，會有項目管理啦。而且每一個階段咧，我哋都會有驗樓師咧去跟進嗰個每一個階段嘅施工質素嘅。亦都有電子媒體部，因為其實好多客咧做完個單位之後都希望拍攝一個視頻喺交樓之前最靚嘅交樓嘅情況俾翻個客做個回顧啦。咁另外就我哋亦都有我哋唔同嘅施工團隊去完成嗰個工程啦。咁喺度都好多謝我哋內部好多唔同嘅團隊啦，即係喺呢段時間嘅付出咯。咁我哋都希望每一個經我哋裝修嘅單位嘅客戶入到去住嗰時咧，都好開心啦，都肯分享俾其他唔同嘅嗰啲朋友啦。咁我哋都繼續願意以一個聆聽、承諾、負責任嘅態度咧，去繼續服務香港嘅市民咯。多謝各位。再一次恭喜晒圓形設計 ，congratulations！你多唔多謝陳生為我哋？